嗱喺呢個例題咧，佢俾咗啲基本資料我哋嘅，就係話有一件物體咧，佢就係250克啦。咁佢俾一個加熱器200個 W 嚟到去加熱嘅。咁整個加熱過程咧，就用咗呢幅圖咧嚟到去顯示佢嗰個嘅升溫嘅情況啦。咁佢開頭一路升溫，升到去500度。升到500度之後咧，佢停咗喺度唔升溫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要講嘅關鍵地方。點解佢唔升溫咧？好明顯就係因為咧佢係呢個時候咧就溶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計算佢喺溶嘅時候嘅過程所吸收嘅熱咧，就係一定係攞住呢個25秒同埋100秒之間個時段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咧就知道咧係100減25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用翻都係基本嘅公式 E 等於 mL 啦。咁 E 我哋咧就要間接咁嚟到去攞到啦，就係用個 P 乘個時間。咁我 P 就係200啦，時間咧就100減25，剛才講咗啦。咁質量咧就一早俾咗我哋嘅250克，咁即係0.25 Kg 啦。咁而 L 咧就係嗰個溶解比潛熱啦。咁我哋咧就要揾嘅。咁寫咗呢條算式之後咧，咁撳一撳計數機撳到咧就係個 L 咧就係6萬啦。